嗱，係手信啊！哇，係咩嚟㗎？唉，食唔食得噶？健仔啊，打開佢睇。係。咩嚟噶？哇，係隻擺設嘅青蛙噃。哎呀，你點得翻嚟係我㗎？哋公司20年嘅勤工獎啊！公司今次獎隻青蛙俾我哋咧，希望我哋做嘢永遠都勤力喎。哇，真係犀利啊，好似真嘅一樣啊！唉，當然啦。啊，好得意啊！啊，仲好靚添啊，佢喎！哋一班人好似好熱鬧咁喎。哎，小靈精啊，你睇下係咪好靚啊？係爸爸公司獎勵俾佢㗎。人。點解你會咁㗎，小靈精？我哥哥生明最唔中意係青蛙。佢似乎好驚真喎。係估唔到喎。啊！都估唔到啊！小靈精咁怕青蛙㗎喎。唔係咯，小靈精一見到青蛙就手足無措啦。咩話？佢怕青蛙？其實咧，當我細心睇清楚青蛙個樣係好可愛係啊，冇錯啊。但我而家想觀察下，嗱，拎住啦吓。哎呀，哎呀，今日咧個天氣咧啊，哎呀，唔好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啦！哎呀，唔好走啊！健仔啊，做乜嘢啊？哎呀！哎呀，奇怪啦，明明見到佢走咗嚟呢度嘅，點解又唔見咗嘅咧吓？哎呀，青蛙！哎呀，走甩咗啊！點算好啊？今日係我負責看住佢嘅，即係我冇盡到責任嘅。哎呀，美同學啊，對唔住啊！點算好啊？係啊，呢次慘啦！呢隻青蛙係我哋全班同學嘅心血，我哋由蝌蚪養到佢咁大噶喎，唔見咗會俾人責怪啊！哎呀，由美真係可憐啊！不過我一定幫你搵翻嘅，嚟啊，抹乾眼淚先啦。唔該你啊，你真係關心我噶啦。咁又唔係，今次一定要咁樣做法嘅。我首先呢就要利用隻青蛙嚟對付小靈精，起碼咧嚇到佢半生死啊！然後咧我會將隻青蛙交翻俾由美同學，到時由美同學咧仲會話我係好人添啊！一於係咁做咧，得咗，好勁啊！忍啊！咩話搵青蛙啊？小靈精啊，幫下我手啊，求你啦，唔該你啊，同我搵啊，得唔得啊？哎呀！今日學校呢度真係好靜咁喎。今日禮拜六啲同學翻晒屋企啊，所以好靜啊。你快啲搵啦！我相信隻青蛙唔會走得好遠噶，一定喺附近噶。哎呀，小靈精，你喺樹上面做咩啊？真係好難搵啊！隻青蛙唔知走咗去邊。喂，你有乜理由走上上邊搵啊？梗喺地下搵噶嘛。咁又係喎，哎呀，冇嘅。冇啊！忍！哎呀，呢度都冇喎。呢度又冇喎。忍！呢度都冇喎。喂，小靈精啊，你搵唔搵到啊？快啲搵啦，仲有好多地方要搵噶。我唔係冇心搵啊，其實我真係好認真咁搵啊。哎呀！如果想我加出青蛙，馬上到第3號球場決一死戰。原來咁嘅，唔怪得搵唔到啦。原來金麥基夾我派嘅人隻金麥基太卑鄙啦。小靈精惡得去邊呢？一定係主人你厲害，所以佢怕咗你咧。哎呀，佢哋嚟啦！忍！真係小靈精，佢哋嚟緊啊！喂，你哋冇事啊嘛？呢個陷阱嚟噶，你點樣啊？金麥基，你太卑鄙啦！正地咧，快啲交翻青蛙出嚟啊！我當然要咁做啦。好啦，俾翻你啊！忍！哎呀，阿哥哥，哎呀，冇啊！睇見啦咧，我果然好功夫咧，我已經知道你嘅弱點啦。我唔望住隻青蛙咧，咁啊咩事都冇啦！忍！哎呀，呢一招叫做打破恐懼青蛙忍術啦！忍！古怪啊！好嘢，小靈精，哥哥加油啊！再多口。加油！加油！
恨啊，怪佢哋都係俾我喊到暈啦。哎呀，青蛙仔啊，快啲醒啦！如果唔係健仔就有麻煩噶啦，快啲醒啊！嗱，你喐下啦，快啲醒啦，快啲醒啊！青蛙仔啊！忍。